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嚟講到天使數字555啦。咁咧就佢係一個我好中意嘅數字嚟嘅，因為佢係代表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啦。一個個人成長變化，同埋就係你會迎接緊一個突破嘅。咁佢提醒你咧，就係你要用開放嘅心態去迎接所有嘅轉變嘅。咁以下有幾個重點啦。第一就係重大嘅轉變，佢唔係一個小轉變，佢係一個重大嘅轉變嚟嘅。睇到555嘅時候咧，你嘅生活中你會有一啲重要嘅事情會發生啊，或者即將發生、發生緊或者即將發生。呢啲變化可能涉及到你嘅職業啦、你嘅人際關係啦、你嘅居住地點啦，或者係一啲個人嘅生活方式嘅。咁第二點咧就係擁抱變化同成長啦。天使們就希望你知道呢啲變化咧並非偶然嘅，佢係為你而設嘅，係為咗你嘅成長同埋進化而精心設計俾你嘅。就佢哋鼓勵你咧要放下對未來未知嘅恐懼，順應呢個轉變嘅流動。所以你要 flow 住咁樣去迎接呢個轉變，真係嘅，千祈唔好抗拒，因為只要你能夠過咗呢一個突破，你正面去面對佢，突破到佢嘅話咧，咁你就一定係有一個新嘅成長噶啦。咁啊係啦，第三點就係準備突破啦。數字5咧象徵住自由、挑戰、冒險冒險同埋好奇心嘅。佢可能係鼓勵緊你打破常規啊，嘗試一啲新嘅事物啦，尋求讓你感到興奮同埋充實嘅一啲新體驗嘅。咁所以你係見到嘅時候，你可能準備想take 一啲新嘅action 啊，新嘅想學一啲新嘅嘢啊，或者想轉一啲新嘅目標方向咁樣嘅。第四點就係釋放舊有模式啦，咁佢亦都係呢個數字，亦都係鼓勵你咧去釋放已經唔再適合你、唔再服務於你嘅一啲舊有嘅習性啊、習慣啦，或者係一啲限制你嘅一啲限制性信念啦，同埋一啲唔係咁有正面影響，即係可能比較負面嘅關係啦。咁般我見到嘅555嘅時候咧，都會伴隨住見到蝴蝶嘅，通常都係咁樣噶啦，因為蝴蝶都係喺我嗰度，都係佢係代表住一個蛻變嘅意思嘅。咁所以佢就我就要準備好自己去迎接啦，準備好迎接呢個轉變啦。咁點樣準備咧？喺心理上咧，你就以一個非常之開放嘅心態 surrender 臣服於呢個宇宙安排俾你嘅一個轉變啦。咁無論係大與小，你都開放自己去迎接，正面去面對。而行動上咧，你繼續專注喺你而家現有嘅目標，去盡力去達成你嘅目標上面。或者你已經有個新嘅目標啦，你就盡力去達成呢個新目標。或者你而家係處於一個迷茫嘅狀態喎，我而家冇目標喎，咁但係我又見到3個5喎，咁你就去揾啦，你就盡力去揾，係啦。總之係以一個正面積極嘅心態去面對你555會見到嘅改變，為你準備嘅。咁就係啦，我分享下我對上一次好頻密見到咧嘅就係我應該係2019年或者2020年搬屋嘅時候。但係咧，我其實搬過好多次屋嘅，不過唔係每一次搬屋都會見到3個5。但係嗰次係特別見得頻密嘅3個5，咁我就而家回看翻咧，我就係自嗰次搬屋開始咧，就有好多轉變啦。我個靈性成長係急劇咁樣成長，應該咁講。同埋我而家先至諗翻起咧，嗰陣時原來都係 COVID 嘅嚟到啊，所以其實而家諗翻起，應該嗰陣時都係整體嚟講。唔係淨係一個靈性成長，因為成個 COVID 成個世界都係一個大轉變嘅開端嚟㗎嘛，咁所以嗰陣時都係有呢個意思話俾我知有整體嘅轉變。咁我就嗰陣時除咗靈性就係咁樣成長啦，咁當然我嘅人生嗰陣時開始都面對咗好多唔同嘅挑戰同埋壓力嘅，都有好多人生上嘅苦面對咗，咁經歷咗，所以一
一邊喺度經歷緊一個我覺得係一個下坡嚟，係嗰陣時係我開始走下坡嘅時候，即係我人，你知人生你睇翻，你唔係完完全全咁樣永遠咁向上噶嘛，你總會有上有落，有上有落噶嘛。咁嗰陣時我都係一個行緊下坡嘅時候，咁但係我睇靈性上咧，我係一路向上，即係自己提升緊、成長緊咁樣咯。然後就最近亦都係見到好頻繁見到3個5啦。咁其實我真係有好多嘢喺度轉變緊，我已經喺度變緊，喺唔同嘅範疇喺度變緊㗎啦。但係你話仲有冇咧？其實我仲 feel 到仲有嘢喺度變，但係我未 get 到，咁我就 flow 住。總之就而家我啱啱又見到3個5啦，即係啱啦，行緊正確嘅道路㗎啦，繼續順應住我心裏邊嘅 flow 住咁行就得㗎啦。開放住心態，開放住你嘅心去迎接就 OK 㗎啦。咁關鍵字總結：重大嘅轉變；第2，變化與成長；第3，準備突破；第4就係釋放舊有模式。係咁多，祝福大家。